呢部叫做 Ralliart 啊，呢個名真係值得30去消費下。呢一架實用得嚟又有性能。嗯。你喺嗰啲網上討論區咧，大家都講呢3架拍埋咧，操控最渣就呢架啦。咁樣頭先我哋研究咗一輪嗰個後門咧，咁同事就話：其實個車廂空間係 OK 嘅，不過上落嗰個盤框有啲窄。係啊。德國 Getrag 嘅波箱係喎，唔用愛信咯。我哋揸開啲日本車嘅手波箱係個感覺相當唔同。我龍 Sir 有啲凍啊，我覺得。嚇？點解啊？好冷門呢部車。你第一眼見到都話：哇，乜揾呢個嘅冷門嘢玩？喂，其實都好啊！我哋成日試埋嗰啲幾百萬啊，咁嗰啲咧，即係唔係普通人可以負擔得起嘅。又或者嗰啲講到沉嗰啲咧。係啊，即係講到係反反覆覆咁啊。係冇錯。哇！呢啲真係我覺得即係佢個清新嘅感覺啊！第一就非常貼地啦嚇。係即係無論佢個價錢啊，同埋操控性能咧。都係一般人係好容易 afford 到，係啊，冇錯啊。但係佢又有相當冷門喎，係揸出嚟咧，識貨嘅人咧都會望一望。冇錯，我哋今日試嘅係3菱 Colt Ralliart，呢部仲要係 Version R 嚟嘅手波版。其實有啲 CVT 版嘅，咁但係我哋試得緊係揾個手波版啦。咁呢部車就2006年嘅時候就推出啦，3菱咁其實都賣咗好幾年先至停產嘅。咁我哋而家試緊呢部都算比較尾期少少嘅，去到11年嘅版本啦。不過龍 Sir，我睇翻原來 Colt 呢個朵咧都用咗好多年㗎咯。好有趣嘅 Colt 咧，3菱用咗好多年，不特止啦。仲用咗喺好多地方嘅，同埋唔同車款都叫 Colt。即係早輪嘅 Lancer 啊、Gallon 啊，前面都有個 Colt 冧。係啊。最初佢亦都成為獨立嘅一個 Colt 車系咧，就出啲細車仔啦。後來咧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喺80年代咧，就有一架8個波嘅2乘4嘅。8個波嘅，嗰個係頭轆 Colt。咁 Lancer 轉咗頭轆之後咧，就80年代中後期啦，就同佢合並咗。咁結果咧就有車尾就叫 Lancer，冇車尾就叫 Colt。我見到喺東南亞甚至有啲 pick up 啊，啲好似4驅車咁，都求其叫佢個 Colt 啦咁樣，所以好百搭啊呢個檔。咁 Colt 係隻馬仔啊嘛。我記得咧，10年8年前啱係馬年，過年嘅時候咧，我寫咗篇即係賀年嘅專欄啦，就叫做馬年談馬。咁啊講起好多車咧，都中意用馬有關嘅名稱去做車系名嘅。而其中咧3菱咧就係更加緊要啦 ，Colt 啦，咁啊 Lancer 又係騎士啦，仲有佢嗰架史泰龍咧，Starion 其實原本嘅名稱係 Stallion， 只不過係啲日本人讀音 L 同 R 搞錯咗啦，結果出現咗個 Starion 啫。其實就係 Italian Starion 嗰隻馬，咁所以因為馬就代表啲勁度，咁所以就用嚟做車系咧係啱。喺70年代開始咧，3菱啊扶持韓國嘅汽車業喎。我唔知喎，我記得喎，當時出咗第一架咧，Hyundai 咧就叫 Pony。係 Pony 我知。Pony 係馬仔係咪？係啊。咁佢承繼咗成套3菱嘅技術級過去嘅，所以咧呢個 Colt 呢個名咧係非常之有意思嘅。係喎，不過我諗香港人甚至可能我啦，覺得最有印象嘅都係呢一個車型5門嘅叫做 hatchback 仔啦，未到4米嘅。我諗喺香港應該係可能賣得最多嘅 Colt，或者最常見嘅 Colt 啦，係啊。咁我哋通常行內叫曲仔咁樣啦。咁呢部叫做 Ralliart 啊，呢個名真係值得30去消費下。嗱，頭先我都話呢部車其實係2000年初，即係2006年嗰陣時先出噶嘛。大家都知其實3菱嗰個 Rally 嘅光輝時代係90年代啊，成個90年代。咁去到90年代尾，其實都開始冇乜㗎啦。但係 Ralliart 就成就咗呢個部門出嚟啦，即係等於可能STI 啊、AMG 啊，咁呢啲始終都要有啲高性能嘅一啲部門、一啲賣點俾佢。咁 Ralliart 版都仲未夠嘅，呢部咧叫做 Version R， 咁就先至加入咗手波嘅。因為開頭嗰啲係 CVT 咧，可能大家都覺得高咩性能啊，咪係 CVT。因為 CVT 版本咧，佢頂唔順咁大扭力嘅，所以就算係 Turbo Engine 咧，
佢都係 down tune 咗嗰個扭力。一路去到有手波板嘅話，先至恢復翻210牛噸米。係冇錯。其實我哋計 N 指數好易計嘅啫。1.5公升咧，如果自然吸氣咧，理論上咧佢就係15 kgm 啦，即係150牛噸米就啱㗎啦，即係好易計嘅。即係你2.0嘅 N 展咧就係200，因為今時今日嘅 N 展咧扭力大家都發展到盡都係咁上，所以好易計條數。但係如果呢個 N 展佢放落手波加咗 turbo 咧，去到210咧。即係話咧，佢增加咗40%啦，比正常嚟講。即係話咧，佢嗰個巴數咧，即係大約係1.3、1.4咁上下咧，就出到呢個力。但係如果放落部 CVT 嗰度咧，嗱咁佢又 down tune 得好緊要，好似得180咁上下。而家呢部車1.5公升 MyFat 嘅 turbo 引擎，其實踩落咧，即係10零年車啦，低轉就普普通通嘅，去到3000零4000咧，就有翻啲力水嚟啦，未至於好爆炸性，都仲可以慢慢踩到上6000左右咧，你都覺得冇乜好明顯嘅耷落去嘅感覺咯。以同期嘅車嚟講咧，呢位車主當年買翻嚟咧，其實唔係揸好耐啫，佢3年零前啦，咁啊都係考慮翻一啲10萬蚊樓下啊，有翻咁上下實用性嘅 hatchback 啊，但係佢又想玩下手波，又想玩下少少性能。咁選擇都係嚟嚟去嗰啲啦，一係就玩下 Honda 嘅 Fit 仔啦 ，RS 版，又或者 Suzuki 嘅辣椒啦。係啊，經常呢3架相提並論。係啊，冇錯。因為當時例如日產碌就冇高性能版嘅，豐田嘅 Echo 唔係嗰批嚟嘅，唔係玩性能嘅。咁呢3架去揀，佢就覺得 Jazz 咧或者 Fit 啊就太普及啦，好容易撞款。咁啊揀呢架同辣椒。咁辣椒咧就蝕底在雖然盤多。價錢亦都稍微平少少，但係佢就覺得個空間上冇咁好用。頭先你都話呢部其實未必真係 hatchback。係啊，所以我真係要俾個 like 呢個車主啊。因為最大路嘅佢唔要，甚至乎性能最高嘅亦都唔係佢杯茶。而佢中意咧，佢係呢一架實用得嚟又有性能。你喺嗰啲網上討論區啊，大家都講呢3架拍埋咧，操控最渣就呢架啦。咁梗係啦，喂，呢架係架 mini MPV 嚟㗎嘛。係啦，呢個你頭先講 mini MPV 我都覺得，咦係喎，佢似係嗰啲 Echo Verso 嗰啲形狀。係啊，喂，1.55米啊。係，有翻咁上下高度。老實講，你架車一高嘅話咧，就乜嘢計都冇㗎啦。係啊，冇錯。其實佢都好努力㗎啦。先天性呢架車個性能，老實講係有多少限制㗎嘛。第一個 N 展咧係一個老牌 N 展，生產週期好長啦。4G15嘅引擎，仲係 GT 中幫嚟嘅。佢勝在襟玩，但係咧重啊嘛。Old school 嘢。其實你睇翻佢擺位咧，佢都好努力㗎啦。佢盡量縮到好厚㗎啦，但係始終就係重咯。你睇下個超級斜 H。係啊，由個車頂一路上到落車頭嘅尖度。咁然之後就將所有標台啊、乘客啊，全部咧就用盡晒前面呢個位。我都贊同，因為後座咧嗰啲變化都幾好嘅。首先佢就咁坐個空間都唔錯，即係我覺得唔輸俾同期嘅 Fit 仔啦。佢個後排可以褪前褪後，成排移前少少咧，呢啲係 MPV 嗰啲辦法嚟㗎嘛。佢擴大少少個尾箱，佢甚至都可以冚低之後再向前碌多轉，咁啊變成一個小貨車咁嘅形狀啦，一個好大嘅尾箱出嚟。我覺得以一架唔夠4米長嘅車咧，其實佢喺空間上嗰個變化都算唔錯嘅。係啊，同埋佢作為一個 people carrier 咧，佢好注重人個坐姿，所以點解佢車頂做高咧係有道理嘅，因為車頂做高咗之後咧，佢連張凳都做高埋。係啊，咁你個膝頭哥咪唔使咁屈得咁緊要咯。都係。坐人坐得耐咧，大家知道膝頭哥屈曲超過90度咧，坐得耐就落唔到車㗎啦。我咧就揸咗輪啦。我哋喺討論佢嗰個操控性之前咧，我又先等你揸一揸。好。咁然之後我哋就再慢慢傾。冇問題。通常我發覺我同你嘅坐姿幾乎係一樣，爭一級喎嗰個，爭少少咗，爭一級。次次 M 文揸完咧，我上次我又要等一太耐，可能我哋個身形比較似啲。頭先我哋研究咗一輪嗰個後門咧，咁同事就話：其實個車廂空間係 OK 嘅，不過上落嗰個盤框有啲窄。係啊，我諗係有2個原因嘅。第一咧，我哋知道架車架硬唔硬就好睇個 wheelbase 啊。係啊。但係除咗 wheelbase 之外咧，個 A 柱同 D 柱之間嗰個距離咧，都一樣啊嘛。咁如果嗰位細啲嘅話，個車頂肯定好力啲啦。
咁呢個第一個啦。第二個就係個外形啦。如果你想將道門做長啲咧，咁除咗你個 AC 柱擘開啲之外咧，咁你個門長咗咧就一定會 cover 去到個碌拱嗰度。咁去到個碌拱嗰度嘅話咧，你嗰塊玻璃就降唔晒落嚟嘅喎。咁你有兩個選擇，第一個玻璃就開啲假嘅，係個窗係假嘅。另外一個咧就係喺個尾門嘅後邊嗰度咧做個三角窗避開，咁啊成塊玻璃落咗嚟。呢一個咁樣嘅設計咧就好流行嘅，幾十年嚟都係咁樣，因為以前啲車冇冷氣咧，個玻璃窗一定要落得嚟㗎嘛。係啊。咁所以咧就一定要有個尾三角窗。後來有咗冷氣啦，再加上個外形流線啦，啲人就覺得喂呀，好似好論盡咁樣。靚喎！如果我嗰個窗可以做到好似前邊同後邊都係得一塊玻璃嘅，冇咁多前雞翼尾雞翼嘅，咁成個樣啊簡潔靚好多啦。咁於是乎咧就出現咗啲咁嘅設計啦。有啲仍然係大玻璃，不過咧就落少少嘅啫。有啲咧不如將道門縮短啲啦。縮短啲，咁道門窄啲，嗰塊玻璃又落得嚟，咁啊就唔使整個尾雞翼。但係你將道門縮短咗嘅話咧，就即係話咧，其實框都細埋。個門框都細埋咧，其實係嗰種梳化嘅靠背咧，係喺個門嘅後少少嘅，即係縮咗個 D 柱嘅啦。係啊，上落嘅時候就小心啲，心急嘅話就撞到膊頭。同埋嗰啲門如果開得唔夠闊嘅話，上落咧，即係如果你身形好似我咁樣，就可能有少少論盡啦。你見到即係有啲中意靚嗰啲就會咁做啦，有啲中意實用嗰啲，即係你見到寧願開翻大啲就。啲德國車多數尾門都有個三角窗，佢用盡到。講翻嗰個操控啊，咁個車主又加咗 anti-roll bar 啊，換咗啲硬避震，都避震明顯係硬嘢嚟嘅，即係後邊咧條尾經常都喺度彈下彈下。Even 呢度條路都好靚啊，佢都遇到少少嘢都會彈下彈下嘅。咁加咗個 anti-roll bar 之後咧，通常你都講過好多次啦，其實尤其是呢啲一字膽嘅車咧，你越硬，其實條尾就越走。未必係最好嘅一個方案嚟嘅。可能佢都知啊，即係呢架車個車頭。engine 係鑄鐵㗎嘛，咁重，咁佢可能就係嫌佢推得緊要，原底嗰個一字膽佢都覺得唔夠，仲要額外加一條蝦鬚添，咁可能係有目的咁做都唔定。咁同埋佢 Tiling 都換咗嘅，原裝嘅 Version R 應該係16寸嘅，咁佢而家呢條咧就係15寸嘅，個 offset 會勁少少，即係成條胎出翻少少啦。所以你頭先講話呢架車一起步咧，嗰個 torque steer都幾明顯嚇，即係我哋就算唔係好大力咁踩油咧，都感覺到個 torque steer。咁呢個係同佢改個 offset 係有啲關係。咁另外佢 offset 爭成10幾20度好大。10幾啊，係啊。所以咧，你好明顯就係一啲彎角啦，一俾油咧，你覺得個軚盤反應咧係都幾拎細咗 offset 出咗，但係軚反而仲窄咗。係咯，咁可能就係呢個原因令到佢嗰個軚盤嘅敏感度啊，各樣嘢有少少唔同。呢架車同最基本型號嘅 Corsa 咧，最大嗰個改善就喺車身嗰個焊接方面做咗啲改善啦。因為原本大部分嘅位咧都係用 Sport Weld 嘅，即係鋼焊一點一點咁做出嚟。而呢架車咧就喺啲關鍵食力嘅地方咧，就用啲所謂嘅無段嘅焊接啦。有時見到一啲車架啊，或者你見到人哋燒死喉嗰啲咧，用一啲惰性氣體保護住，跟住焊枝一路伸出嚟，咁佢就行出嚟一條咁樣燒焊嘅痕跡咧，咁嗰啲就係叫做無段嘅焊啊。咁當然咁樣做法咧，個力量咧就會強過 Sport Weld 好多。咁佢就喺呢啲地方嗰度用咗呢啲強化嘅車架。強化車架，據聞就係增加咗10%嘅剛性。咁但係始終咧就係嗰個年代所用嘅物料咧，同今天我哋喺車架上嗰個物料咧係冇得比嘅。就算你個焊接係點樣落功夫落去咧，料本身就係咁樣就。所以你見到做咗咁多功夫，佢只係加強咗10%，但係都好過冇㗎，已經都好過冇，係都叫高性能咗。呢架車咧個發展係正當30係同呢個 Daimler Chrysler 對緊7家嘅時候，係冇錯。咁所以咧就有一班歐洲嘅工程師去主導呢個設計，所以咧就用一個德國 Getrag 嘅波箱。係喎，唔用愛信咯。我哋揸開啲日本車嘅手波箱係個感覺相當唔同。係，佢冇咁清晰嘅每一下。Getrag 咧，你覺得個閘位咧？無論係個閘位個精準度啦，同埋入嗰下咧，嗰個順滑度咧，都係冇日本波箱咁 sharp 嘅。咁但係咧，
佢能夠抵受嗰個機械強度啊、撞擊力啊，佢就會襟玩。都係，我覺得佢嘅寬容度算高嘅，即係有陣時啲 ref match 啊各樣嘢冇咁準，其實佢都冇乜話好係啊，你好 harsh 嘅表現。揸咗咁耐都冇聽過打啞聲。係啊，就算我哋有時揸得唔係咁100%啦，嗰個 ref match 唔係咁好啊，夾硬之後佢都唔會聽到話日本波箱經常聽到啲打啞聲。咁我見而家二手市場其實都好少盤嘅，呢部 Coppelia Version R 啊，都真係冷門嘢嚟嘅。見到嘅盤可能大概都係賣緊3-4萬至到5-6萬左右，咁都 depends 佢嘅米數啊狀態咁樣啦。其實以今時今日呢啲價錢可以買一部細車仔，有少少性能，又 OK 實用性喎，原來。我覺得都不失為一個選擇，尤其是對於可能新手咧想操下車，又或者你唔想揸車出街同人哋撞褲撞得太緊要。係啊係。不過你就要忍受可能真係難揾件啊，整車嗰度可能需要多少少心機耐性咁咯。我覺得佢而家呢個 setting 咧，雖然係犧牲咗少少舒服嘅感覺，但係好似呢啲咁樣嘅中速嘅彎，個車尾都仲係 OK 嘅，都 OK，未至於真係會走出去啦。同埋成架車嗰個rolling 都，我覺得比我想象中少嘅。以我哋坐到咁高嚟講，但係如果喺大霧山呢啲咁樣嘅窄彎啊，呢啲咁嘅低速彎咧，而家呢個 setting 咧就真係可能會叫尾碌㗎啦。都有機會啊！彈下彈下之後，佢咬唔實個地啦。不過車主都同我講，其實佢就多數係 weekend 揸長途同埋 highway 多嘅。咁所以我諗對於佢嚟講就應該影響不大啦。我其實好中意呢啲級數嘅車，因為親切啊嘛。我哋喺香港試車咧，太過高性能嘅，我哋都唔知點樣處理。係有啲離地，亦都我哋 push 唔到架車。太貴嗰啲我哋又真係又唔係好敢頸住，好盡情咁揸。係冇錯。好似呢啲咁樣就啱好。好啊！咁如果觀眾有啲咩提議咧，就留言話俾我哋聽。嚟緊仲有啲咩冷門雪條嘢俾我哋玩下啦。咁今集就差唔多啦。首先我哋多謝會員啦，我哋有一班會員支持我哋啦。咁另外就提大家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咯喎，多啲 comment、like、share， 仲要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啊。冇錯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